好，hello，又係阿恒同你講嘅時候，咁上條片就交代完自己嘅近排嘅事啦，同埋一啲比賽嘅感受啦。咁而家呢條片呢，我就專講一個話題，就係最近好多人成日同我講嘅一個話題，就係關於感情嘅嘢。咁曾經有啲朋友同我講就話，感情其實呢都幾矛盾，因為你要同時間兼顧好多嘢啦，你又唔想忽略你嘅另外一半啦，咁但係你又要取捨，究竟邊一邊係最緊要喎？唔係有時有啲大節日啊、大時大節啊、咩什麼紀念日啊、佢嘅生日啊，諸如此類好多嘢你都要記。咁但係有啲人覺得哇好煩啊大佬，咁但係有啲人話唔係啊恒哥，好易記啫嘛，你咪集低佢咯。但係我想講有一個問題就係感情咧，其實係你可以話係佢係傳統，亦都可以話係現代式。嗱，點解我咁講咧？傳統咧就係因為基於某一啲嘅原因，你要保持一個傳統嘅心態同態度去面對嗰種感情。但係現代式咧，就係你要用現代人嘅心態嘅諗法去處理嗰個感情問題。嗱，呢樣嘢好複雜，所以人哋話感情係一種矛盾嘅嘢嚟。好，有啲人問，有啲人曾經問過我㗎，哇，恒哥，如果係咁，我寧願唔拍拖啦。咁有啲人話唔係啊，恒哥，其實好易啫嘛，咪未結婚之前，唔係揀夠左擁右抱兩三個，邊個唔啱 foul 咗嗰個，剩低嗰個咪可以同佢結婚咯。嗱，做選擇呢家嘢咧，其實係一個好係一個好矛盾嘅嘢嚟，亦都係一個好掙扎嘅一件事嚟嘅。咁有啲人話唔係啊，恒哥做選擇其實 OK 啊，但係有啲人話唔係啊，阿恒做選擇只有小朋友先會做選擇嘅啫。但係喺恒哥嘅心態咧，就係選擇係三樣嘢。第一咧就係你要選擇你自己同你嘅將來嘅另外一半，你要點樣行嗰條路啦。第二就係你要選擇究竟點樣同你嘅另外一半去了解清楚雙方大家嘅嘢。第三咧就係你要選擇點樣同你嘅另外一半好好咁樣和平相處，唔好踩正佢個地雷。呢三樣嘢其實應該我覺得係最應該要選擇嘅一樣嘢嚟嘅。咁但係好可惜咧，就係我遇到太多人咧，個個都中意用一啲隨意開放嘅態度走去選擇你嘅另外一半。咩叫隨意開放咧？就係我無論我左擁右抱，前面一個，後邊一個，一個人俾四個女人圍住，剩翻有三個俾我 foul 咗，剩翻嗰個咧，我就一定同佢結婚。但久而久之有個問題走出嚟咧，就係可能連大嗰個你都會受到傷害，最後孤獨嗰個都係自己嘅啫。所以恒哥係比較中意採納一啲保守古舊嘅方法。感情呢樣嘢咧，你可以話佢係好煩，你可以話佢係好簡單，但係視乎你個人點樣睇嘅啫。因為有時我會覺得唔係話你一個人想咁，你嘅另外一半就要跟，而係要大家尊重大家嗰個意向。
我講緊嗰樣嘢就係感情上邊咧，無論你自己幾想你嘅另外一半去尊重你幾多嘢都好咯，你同樣地都要付出翻嗰樣嘢嘅，而唔係永遠都喺正嗰個位置入邊，只有人去尊重你或者遷就你所有嘅嘢，但係你同樣地都要遷就翻你自己身邊另外嗰個，咁所以你可以話好麻煩，你可以話好複雜，但係你可以同時間你話哦，咁好簡單啫，咁我照舊遷就佢咯。但係你揀得呢條路嘅話咧，你就唔可以對佢做發任何脾氣，或者做任何傷害佢嘅嘢。哇！呢杯咖啡正。咁但係當然啦，有時你話係唔係一定要做到好遷就咧？有個矛盾位就係、你越係遷就對方嘅話，係變咗個感情係會變咗質嘅，即係你唔會去真真正正去體會到咩叫遷就。遷就嘅意思唔係你乜嘢都要就晒佢，當然你有啲嘢你可以反抗，你可以反對，但係所謂遷就咧就係喺一個可行正確嘅方向下，你去遷就佢，而唔係話你要將乜嘢都要遷就晒佢，跟住對方又要乜嘢都遷就翻嚟，咁但係咁所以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嗰個感情就會變晒咯。所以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嘅人生課題。咁但係有啲人話：咦喂，咁我結咗婚，係咪一樣都要做到咁咧？我又咁樣講啦，即係結婚嘅嘢，其實同拍緊拖嘅嗰段時期都係一樣嘅，即係大家都係做緊嗰樣嘢，只不過就係話你結婚嘅時候係以法律去效用最有效用嘅宣誓嘅模式，你要做翻嗰樣嘢出嚟，即係譬如嗰段宣誓紙入邊咪有講嘅，咪話我永遠都會對我嘅另外一半不離不棄，不論生老病死諸如此類嗰啲嘢嗰扎嘢啦。咁但係你唔好以為宣誓咗之後你唔需要負責任，即係你講完嗰扎嘢，其實對方另外嗰半都聽到噶嘛，人哋嗰屋企人都聽到噶嘛。咁變咗就係咁多隻耳都聽到嘅情況之下咧，你就冇得走噶啦呢樣嘢。咁所以就係咯。無論結婚感情，一定要記住啦，就係尊重啦，適當去遷就啦，仲有你真係要做到你對佢嗰個承諾啦，跟住就係任何嘢都盡力而為，即係有啲嘢唔可以夾硬嚟咯。咩叫夾硬嚟咧？即係譬如明明你個收入唔係咁多嘅，或者你個積蓄都唔係好多嘅啫，但係你夾硬搞到自己好似好有錢啊，109700啊，100幾廿萬啊，1000幾百億啊咁，我覺得冇用。即係好似恒哥咁，你係曾經擁有過，但係你而家唔係啊嘛，係咪？咁所以有啲嘢就要真係要量力而為，要適可而止。咁同埋你真係要有個責任感，對你嘅另外一半係要有，因為如果冇嘅話咧，咁就好似失去咗有好多嘢，即係應該要對對方可以做到嘅，你變咗係做唔到。咁同埋最後一樣嘢，
即係你要知道你喺有咗另外一半嘅情況下，你要點樣同出邊嘅人嘅做一條界。嗱，騰哥有一樣嘢咧，就成日都同啲朋友講嘅，你冇嗰條界，你一定會死嘅。點解咧？感情又好，結婚又好，總之你嘅身邊有咗另外一半，見晒面見晒家長啦，做晒所有嘢啦，你已經知道你嘅身邊已經有另外一個人你見過㗎啦。咁但係你同你出邊嘅，譬如一啲紅顏知己啊，一啲咩兄弟姊妹啊嗰啲，咁你要有條界㗎嘛。如果你冇條界咁就，你好容易會無啦啦越界。但係當你一越界就死啦，又會出現一啲叫做出軌嘅，即係無啦啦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嘢。所以喺恒哥嗰個角度入邊咧，最好就係你揀定咗一個，你就其他嗰啲真係唔好越界啦，一越界就好大件事嘅。咁雖然感情同婚姻呢個話題入邊，其實好似冇乜嘢好講，但係如果真係要再細分去講嘅話咧，唯獨一樣嘢我要講嘅就係家庭暴力。點解會涉及到呢一樣嘢咧？就係往往好多喺感情上或者結咗婚之後，出現一啲金錢啊感情糾紛嗰陣咧，就會好容易做一啲傷害對方嘅暴力行為，尤其是係家庭暴力。恒哥都好似曾經講過，就係我係有試過即係俾個女朋友暴打，咁但係同樣地都係因為個感情個問題而產生。咁但係嗰陣就真係打到個背脊花晒啦，噴殺蟲水啦，消毒劑啦，乜嘢都有，咁搞到都瞓咗成幾個月醫院。咁但係雖然話都事隔咁多年，但係都個陰影始終都會有個喺度。但係我奉勸大家有一樣嘢咧，就係無論你結婚，你結咗婚好，你而家拍緊拖好，你訂咗婚好，乜都好，有一樣嘢你要永遠記住，就係喺呢一樣嘢上邊千祈唔好發生，即係喺個家庭暴力上邊，因為如果你一發生嘅話咧，係一發不可收拾，即係分分鐘係會將你成個屋企會自己親手建造嘅家將佢拆散。建造一個家好難，但係你要拆散一個家咧，係好容易嘅一件事嚟。所以我會覺得，無論你係啱啱建立咗一個家又好，你建立咗個家好多年都好，你有啲乜嘢經濟啊、感情問題都好，千祈唔好動手，嗌交還歸嗌交。但係嗌完交都要揾出一個問題所在，大家傾完之後，傾得掂嘅最好啦，傾唔掂嘅，其實到最後，我覺得都唔好喐手，最緊要係諗到個解決方法啊。咁當然啦，好多人都話，嘿，大不了咪離婚咯。咁但係離婚你都要諗到，你都要揾到個問題嗰個所在點，你先至乜嘢都傾過晒唔得啦，你先至會考慮到最後嗰步離婚。咁所以就恒哥喺呢度真係呼籲啱結咗婚又好，結咗婚好耐都好，或者拍緊拖又好，訂咗婚都好，千祈唔好有任何一啲暴力性嘅行為去傷害對方。咁呢個係我喺呢條片不斷重申嘅一樣嘢，因為家庭暴力喺香港啊，無論或者其他國家都好啦，
都係唔容許嘅一件事嚟嘅。咁我就覺得應該要好好地去諗下，當我哋遇到問題或者遇到一啲婚姻上嘅家庭上嘅問題嗰陣，我哋要點樣去處理咧？係咪真係要非動手不可咧？呢個恒哥將會之後會有一個專題嘅片咧，係專講家庭暴力嘅呢個問題，就係關於喺金錢上出現嘅家庭暴力。咁呢個就我會容後拍片去講呢個專題。咁雖然呢條片短短十幾分鐘，好似講唔到啲乜嘢，但係大概恒哥已經將一啲可能經常性發生嘅嘢都已經帶咗出嚟。咁所以係咯，嚟緊嘅日子將會拍一啲好專題性嘅影片，就係關於金錢上面嘅家庭暴力。咁中意呢條片嘅就可以 like share，可以留 comment 俾我，可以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恒哥將會將今日所拍嘅影片咧，就喺27號，今個月嘅27號就會擺上去 YouTube 我嘅 channel 入邊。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雖然有好多嘢都略略大過，咁但係起碼俾大家有個大概個觀念先。咁往後嘅日子，恒哥就會拍一條專題嘅影片嘅。咁今日嘅影片去到呢度，我哋下條影片就係以笑話為主，下條片見。